大家好，歡迎收睇台中訪談，我係主持陸一鳴。近年嚟，學生自殺事件、心理健康危機頻頻引發社會關注，學業壓力、家庭期待、校園資源不足，呢啲問題構成一張無形嘅網，俾好多青少年陷入掙扎同孤獨。香港中華基督教青年會有一份報告顯示，超過30%受訪學生正受抑鬱症等相關症狀困擾。另外，一近半受訪學生表示，一旦患有心理健康問題，唔一定尋求協助，甚至有超過20%受訪學生表明唔會尋求協助。隱蔽嘅心理問題、超負荷嘅支援系統、成績至上嘅教育生態，究竟要點樣從根源打破困局？喺第二集，我哋探討咗現今嘅教育體系喺學生精神健康上扮演咗啲咩角色。今集我會同大家探討喺舒緩學生精神問題上，社工、學校乃至政府可以扮演咗啲咩角色。今集嘅訪談嘉賓係香港小童群益會社工黃寶婷小姐及李順恆先生。自己就會好迷茫啦，或者有啲壓力嘅時候咯。我估大環境上面我會講啦，其中一個就即係我唔可以。好多謝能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我想問嘅咧就係有啲學生咧咁就存在一啲心理健康問題啊，但係嗰啲學生咧咁就將嗰啲問題收埋咗，或者佢哋認為嗰啲問題佢認為嗰啲問題佢自己可以解決到啦，並唔大嘅，咁所以就未能夠轉介有關人士去進行啲專業輔導啦。咁我想問下呢種情況係咪十分之普遍呢？首先我哋唔好將佢定義為少數人啦。我哋應該每一個學生咧，其實都有唔多唔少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最重要就係佢哋嘅抗逆力如何呢？如果佢哋抗逆力好足夠嘅，即係可能係小學啊，或者係細個嗰陣時已經有好多嘅培育喺呢方面嘅話咧，咁我相信香港咧，其實大部分嘅年青人都係可以好多嘢都係識得自己解決到。咁亦都或者係有問題嗰陣時係識得揾需要嘅人去幫手。咁呢個就抗逆力嘅方面啦。但係另外咧，其實始終即係好似咁講，有啲學生係真係未諗得通或者係好隱蔽嘅。咁我哋每間學校咧，其實都會有啲機制嘅，通常，譬如學校社工咧，會喺學期開始嗰陣時咧，會做一啲問卷，就睇一睇究竟有邊啲係特別大壓力啊，或者佢本身已經有啲情緒嘅狀況係出現咗，咁樣就會特別針對呢一班人，就會可能多啲主動出擊去揾下佢哋啦，關心下佢哋啦。另外咧，學校都會有好多朋輩嘅計劃啦，或者訓輔組嘅資源咧，就會去做一啲我會認為係學生之間嘅天使啦，同埋網絡啦，咁樣就可以支援或者幫佢哋手揾到一啲啱嘅人去 seek help。同埋另外我哋都會建立一個同朋輩之間嘅網絡啦。我哋其實好重視，或者令到同學仔之間都好重視朋輩一個精神健康啦。並唔係話可能佢有精神問題嗰下先關注嗰件事嘅，咁令到咧呢個共善嘅環境咧，大家都可以能夠識別隔離嗰幾個同學，究竟佢而家個狀態係點啊？係又話如果假如嗰個人未能去自己主動去揾社工或者導師嘅時候，而佢都可以用佢嘅方法，又或者幫佢去話俾啲社工或者導師聽。我想問下你哋認為要點樣處理呢一種情況咧？
如果真係有一啲好特別嘅狀況啦，即係譬如個別學生佢真係好隱蔽，或者係我哋突然間真係發現一啲好危急嘅情況嘅話咧，我哋一定即係因為我哋本身係綜合服務中心啦，我哋會係按翻一啲特定嘅時機啦，係做翻一啲相關嘅社區介入工作嘅。譬如之前沙田區好不幸發生過幾次一啲大叫做自殺事件啦。我哋咧係真係會聯絡翻附近嘅 NGO，就會一齊睇下會唔會可以支援下未必係真係嗰一位嘅家屬啦，但係就支援一啲其實大家都好緊張自己嘅中學生嘅小朋友會唔會係有其他壓力啊？真係冇講。我哋會有好多照顧者嘅資源係派翻俾社區啦。咁另外我哋其實係喺啲每年特定嘅轉接階段或者挑戰嘅階段，譬如 DSE 之前，我哋就會做翻一啲關於相關 DSE 嘅準備啊，或者心理資源嘅工作啦。跟住 DSE 之後，我哋就會做翻一啲選科啊，或者係點樣去揾工啊、揾暑期工嘅一啲工作，即係配合翻每一個時機咁樣就去做一啲鬧人或者係叫做幫手幫下佢哋幫佢一把嘅工作咯。嗱，啱先提到啦，咁就 DSE 啦，咁啱啱就考完 DSE 啦，冇記錯嘅話，咁就嚟緊7月幾咧，咁就放榜嘅，咁就曾經有啲中學生嗰啲遺書提到咧，咁就嗰啲 DSE 成績啊，或者佢入邊考試嘅成績啦，咁就不及父母嘅期待啦，咁就被父母咁就鬧，被佢哋屋企人鬧啦。咁我想問下，你哋認為應該要點樣解決翻原生家庭帶俾學生嘅壓力呢？我講翻少少先啦。其實咧，我哋喺對青年都好，我哋唔係淨係做青年嘅工作嘅。其實有時如果遇到呢啲情況咧，我哋家長工作都要做嘅，係啊。特別可能有時係入校會講下啲家長管教嘅工作啦，係啊，會俾佢知道啊，究竟青年個仔女去到青年嘅時候，我哋應該用咩嘅方法去教，又或者未必係再用翻以前嗰套或者小學生嘅時候嗰一套啊，類似呢一類啦，係啦。咁又假如頭先你所講嘅話發生咗呢啲事嘅時候，通常咧我哋學校咧都會開召一啲緊急嘅會議啦，或者係 even 我哋可能中心嘅同事都要入去幫手，除咗處理嗰一個有機會自殺嘅同學仔之外，其他受影響嘅同學仔都會咯。我想問下你哋機構有冇一啲個案咧，係佢哋嗰啲學生中學畢業之後出現咗啲心理問題嘅？我想問下佢哋引發嗰個原因係乜嘢咧？引發嘅原因，我估呢啲真係要交到好高嘅專家去知道咯。咁大致上你有冇揣測下係啲咩原因咧？即係令到佢精神壓力好大。係啊。嗱，如果喺心理上邊咧，我哋真係要交翻俾專家。但係你話心理，即係我哋一般都會同啲同學仔去傾偈啦，而佢哋口述咧都會講，可能大部分都係學業壓力多少少啦，同埋或者係可能而家個學制對於佢哋嘅要求同可能佢哋擅長嘅嘢有機會未必係完全符合啦，係啦，即係或者就係簡單就係可能佢真係未必係好叻讀書，但係其實可能係叻sport 嘅嘢啦，或者音樂上面嘅嘢，但係喺呢啲部分裏邊學校就未呈現到佢好嘢，咁但係又受到學業嘅壓力影響喎，或者係屋企一啲要求喺度，咁所以自己就會好迷茫啦，或者有啲壓力嘅時候咯。我估大環境上面我會講啦，其中一個就即係我唔可以話賴疫情，但係疫情嗰陣時會令到大家會好自己一個仲係用電腦呢個媒介嚟同其他人溝通，呢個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對大家。跟住完咗疫情之後，適應呢件事，即係適應翻大家唔止學生，其實大人都要適應，其實大人都好多嘢爆發。另外就係我估而家咧，其實大家應該係對呢個精神健康嘅認知咧係多咗好多。其實以前未必少嘅，但係以前可能根本我哋嗰個年代係未必知道乜嘢叫抑鬱症，未必知道乜嘢叫做
其他焦慮啊，或者係思覺失調，係啦，咁樣對，其實隨住大家對精神健康嘅知識多咗認知，咁所以佢哋可以喺網上面揾到啊，原來我係有啲咁嘅狀況喎，我係咁嘅壓力，咁佢哋即係其實反而浮喺上面咧，其實可能對成件事係再好咗，只不過係下一步就係點樣樣去再令到呢件事再叫做改善到啊，或者令到越嚟越少大家會去到好嚴重嘅精神壓力咁樣。咁疫情其實都為大家即係唔單止我哋學生啦，咁就大人都係啊，咁就帶嚟嘅影響都大啦，咁就都帶嚟一啲心理健康問題啦，譬如突然間壓力大咗，咁通常嗰啲學生都會點講咧？通常佢哋會聽音樂啊、跑步啊嗰啲嘢，然後去舒緩翻嗰個問題啦。但係我聽講有啲人啊，咁就有啲中學生啦，咁都有食太空油噶。咁我想問下，會係咩原因去導致佢哋吸食咧？我估呢啲原因好難去用單一原因去講定究竟佢係因為係邊一個原因去做，而可能有啲有機會係家庭背景啦，有啲可能真係有精神嘅一啲嘅困擾啦，係啦。因為如果我哋就係斷言佢係一個如果佢食就係一個唔好嘅學生或者係點樣，我覺得呢一樣嘢會對佢哋係一個，反而我哋關注位唔係除咗佢食唔食之外，或者係發唔發發之外，究竟即係點解佢會用咗呢一個方法去做一個減壓啊，或者係叫避開暫時嘅困難？呢一樣係我哋覺得社工應該擺個重點喺呢一邊。另外可能就係一個我覺得即係最衰都係嗰班賣太空油嘅人啦。因為佢哋其實會做宣傳㗎，佢哋想做生意啊嘛，佢哋會令到呢件事係make it fun 咯，make it easy 咗同埋。所以佢哋好多時如果我嘅理解就係佢哋好多時可能係翻一啲青年人，尤其是係好貪新鮮嘅青年人，會聚嘅位置裏邊咧，佢哋會做好多佢哋嘅宣傳咯。即係所以其實我估呢個廣告效應、宣傳效應其實都係令到有一班比較難抗拒嘅年青人就會誤入歧途啦。即係所以我諗，即係啱啱 Alice 講得好就係我哋即係我估我哋睇嘅都真係成個環境其實有時係太商業主導，係啦，跟住嗰批不法分子就做咗好多誘因，令到佢哋跌咗落去誤入歧途啦。啱先你都講到有廣告效應啦，咁就你而家嗰啲學校咧，咁就都推崇翻成績至上嘅，咁就即係通常一啲學校啦，咁就中意到宣傳邊個攞五星星啦，邊個考好高分啦，咁就係我想問下呢個對學生有冇乜嘢好處啊，同埋壞處咧？即係仲係宣傳五星星，即係宣傳宣傳下你哋電視台。呢一個我哋學校會宣傳嘅，但係好多學校啦，咁就佢哋打出嚟嗰個嗰啲 poster 啦、海報啦，咁就好都放咗一啲就係歷屆考生咧，咁就考獲邊啲好成績啦，咁就作為佢哋學校嘅宣傳嘅。咁我想問下嗰啲呢啲嘢啦，咁就對學生有咩好處同壞處？我答先啦。我覺得咧，反而係學嗰個叫做睇嗰個咩聽者無心啊，叫做係咪啊？其實我見咧，學校係有宣傳五星星啦，一定好大張啦。但係譬如喺呢度附近，我最近記憶中林大輝。林大輝出邊，你知唔知嗰個係邊個？張家朗嚟。健神。即係我可能有一啲學校咧，其實係好標榜佢哋 STEM 啊，標榜佢哋藝術。即係我估咧，其實反而係我哋好容易一跌咗落去，即係其實香港真係好容易一跌就會跌落覺得
讀書就係好重要啊，或者學業成績就會係好重要，升大學係好重要。咁所以令到我哋做訪問嗰陣時都會覺得啊，好似好多學校都仲係標榜5星星喎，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全部嘅，即係佢真係即係我而家見到大部分學校咧，真係德智體群美啊、STEM 啊、藝術啊、校園電視台啊，都會擺到好勁喎咁樣。即係呢個我又想幫學校叫做講一講，即係唔係咁嘅。我深信唔係咁，起碼沙田區唔係咁見到，係啦。咁我想問下嗱，通常嗰啲學校啦，咁就都會有啲駐校社工去為同學去提供啲心理輔導啦。咁就啱先你都講咗有呢個服務啦，但係佢哋咧都要面對翻成百幾個，即係100幾個學生啦。我想問下，要點樣幫助嗰啲駐校社工所面對呢啲問題咧？其實即係喺學校咧，的而且確係得2個社工咁樣啦。咁當然佢哋主力咧就負責一啲可能我哋叫第3級別一啲個案咁樣啦，即係可能即係受到啲精神困擾比較嚴重嘅同學仔係啦。咁而其實佢哋學校咧都會同我哋有個聯繫嘅，即係 even 佢哋嗰2個社工都會同我哋同學，其實都係我哋機構嘅一啲嘅同事嚟咁樣嘅一啲學校係啦。咁佢哋都會如果假如到 Tier 2或者 Tier 1一啲可能及早識別嘅一啲精神困擾嘅同學仔咧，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小組啦、一啲講座啦、一啲服務俾佢哋嘅。所以你話係咪淨係得佢哋2個關注晒所有全校嘅？咁又未必係嘅，而只不過我哋用緊唔同服務嘅形態去做咯。可能有個案啦，有小組啦，有社區嘅一啲係咯，甚至係有時我哋一啲校園電台或者一啲拍攝啊，我哋都會同我哋一啲合作咁樣嘅。係啦，係啦。咁有學者指出啦，咁就嗰啲學校設施簡化咗啦，即係呢啲資源可能冇其他學校咁多啦，咁就減少咗學生發揮到佢哋嘅潛能嘅機會啦。咁我想問下，教育局啊，即係你認為教育局同埋辦學團體都可以點樣協助以優化學校嗰個環境咧？你認為？我諗到2點嘅。第一樣咧，其實而家做老師真係越嚟越難，因為咧資訊科技真係好發達啊。其實大家嘅譬如新興運動啊，或者新興嘅創意行業咧，係每1年2年就翻一番。即係而家我哋已經係講緊 AI 啦，但係以前其實都係講緊編程嘅。所以其實咧老師要好努力咁樣去不停咁樣追趕個潮流啦。其實我哋都要係啦，即係大家要 keep 住與時並進，呢個係一個永遠學習嘅方向啦。呢個第一樣啦。第二樣咧，我唔記得咗添。第二樣要等下 Alice 講。又或者其實佢可能我哋都要考慮埋去簡化，究竟將啲資源會唔會？因為有時可能嗰個設施究竟係純粹擺落學校好啊，定還是佢將個資源其實撥嚟去可能其實學校帶俾你哋好多喺出邊體驗嘅機會咧。係有時除咗設施之外，其實有其他機會可能放喺出邊噶嘛。係而可能其實係咯，要睇下究竟啲資源究竟係咪純粹減咗而冇放落其他度咯？呢個位要睇埋咯要。我諗起第2樣啦，我可以補充。好啊，多謝。請。係啦，第2樣咧，其實即係其實而家咧喺我哋綜合服務中心嗰度咧有一個推行緊嘅 project 叫做21C 係啦。其實成件事叫做我哋好重視就 Youth Adult Partnership， 即係我哋都好想講翻一件事就係我哋都知道大人唔係一言堂㗎啦，呢個年代係啦。即係我即係點解會咁樣講咧？其實學校資源有限，大家都知，即係或者社會嘅資源有限，我哋都知。咁可能以往就會由專業團體去決定晒所有嘅資源放喺邊度，但係可能另外一個可以優化到嘅就係，如果加入到學生，尤其是一班真係關心學校或者關心社區嘅學生嘅聲音嘅話，咁佢哋都係一個持份者去決定呢啲資源點樣調配嘅話咧，咁我諗嗰個觀感或者起碼年輕人都其實係理性嘅，真係，即係大家會知原來呢班呢度嘅資源我哋都有份決定嘅喎，而我哋決定嘅都真係見到我哋想用嘅，咁我覺得成件事就會大家開心啲咯。
咁我想問下教育局整嗰個3層機制啦，即係依家自殺個案咪多咗嘅，咁就為此佢就政府啦、教育局啦都整咗3層機制啦，咁就可以俾社工啦、老師去發現個問題嘅。咁我想問下呢個3層機制啦，咁就可唔可以令老師啦或者社工其他人士啦，咁就更早發現學生嘅心理問題咧？你覺得咧？我代表唔到老師答，但係我哋社工嘅係啦，角度係點樣考慮咧？即係你認為點樣咧？我覺得我哋更加 teamwork 咯。係因為咧，其實以往真係唔同嘅機構或者唔同嘅單位會有自己嘅派別做法嘅。譬如可能有啲人係會用多啲CBT，有啲人會用多啲 postmodern 嘅方法。咁但係其實而家咧係叫做統一咗，即係我哋知道我哋一定係成個業界都係要用翻呢個3層介入。我哋係我覺得係團結咗嘅，即係起碼即係其實條條大路通羅馬。但係個個都用唔同嘅方法嘅話，永遠都去唔到終點咯。即係所以我覺得呢件事係好事嚟，係。同埋可能共同傾一啲我哋嘅受訪嘅即係受眾嘅狀況嘅時候，大家都有同一個框架喺度啦，同埋容易啲分工咯。我覺得都緊要，即係唔同可能綜合服務隊係點樣分啲邊一層多啲嘅係啦，又或者係學校社工分邊一層多少少嘅，咁我覺得咁樣即係正如阿恒 Sir 所講啦，會大家會去同一個方向多少少。咁我想問下社會各界啦，咁就包括社工你哋啦，咁就我想問下你哋要點樣從根本上去改善翻學生嘅心理健康問題咧？最後我想問下。如果根本嘅話咧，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即係我諗我未必代表到業界啦，但係我自己嘅方向就係value driven 即係其實我估每間學校都有個校訓，我哋機構都會有個宗旨，即係如果有時有一批嘅人咧，就係、宗教對佢嚟講係人生好重要嘅意義啦。我唔知而家你哋中學係中幾係會讀人生的意義啊？中幾啊？你讀咗未啊？呢個我唔清楚嘅，我要翻去睇翻先。中六啊，所以你下年你就會清楚啦，係啦。我估其實最重要就係揾到自己嘅一個目標。如果嗰個目標係同個社會有結連嘅話，我覺得就更加會令到大家係有個方向去幫其他人，或者係更加令到大家都更善良、更容易去做到你所講冇乜精神或者心理嘅問題咯。同埋我哋成日都講及早介入呢件事，呢個並唔係一個口號咯。即係無論係從年紀又好啦，從可能大家對精神健康關注呢個認知意識上邊都好啦，呢樣嘢都係我哋好需要做嘅嘢咯。咁就好多謝能夠聽到你哋嘅咁就唔該晒你哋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唔該晒恒 Sir，多謝你訪問我哋。